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錶你有冇？係啦，今日介紹呢對錶，係啦，咁又有一啲比較可能我未聽過嘅牌子啦，咁亦都有一啲即係都出名嘅牌子啦，譬如精工啊、東方啊、天梭咁啊。咁慢慢介紹，係啦。首先呢就介紹第一隻，咁就係加購嘅嚇，咁就 B&L，睇下邊隻先啦，係呢隻嚇。咁呢隻咧就係加購嘅錶啦，咁呢隻係啦。嚇，咁睇睇資料先，係啦，300蚊加購嘅，係啦，石英計時，粉紫色近未使用品，39mm 嘅錶徑，19.5cm 嘅換位，全原裝嘅，係啦，咁就攞上嚟睇一睇啊，係粉紫色嘅面啦。係啦，咁就石英計時嘅款啦，即係三個圈啦，三眼款式啦咁樣。咁佢呢個數字就好特別嘅，係啦，個數字就不規則嘅，係啦。咁3點位有呢個日曆啦，嚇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300蚊只供加購嘅，即係買其他嘢先可以加購呢隻咁樣咯，嚇，咁就一條鋼帶咯，嚇 B&L 嘅品牌啦，嚇咁樣。咁呢個就我都唔知咩嘅品牌嚟嘅，係啦，咁睇下個底啦，係啦咁樣咯。好，上手望一望，係啦，粉紫色就比較特別嘅嚇，咁39mm都唔算話超大隻，係啦，咁就有興趣可以買咯嚇咁樣。好，之後第二隻就嚟隻都係石英錶啦，係啦 ，Hunting World 係啦，小嘅咁係咪比較罕有少少咧呢隻嚇？咁睇一睇啲資料先，係啦，1000蚊係，咁擺翻好呢個位先啦，1000蚊啦嚇，咁就連背膜啦，即係後邊呢度仲有個膜嘅，係啦，33mm嘅錶徑啦，仲有條袋用帶。90年代喺日本同 LV 差唔多好啊，係啦，即係出名嘅品牌嚟嘅係嘛？新加坡啦嘅呢個唔知係咩 sale 啦，係咪 Carousell 唔知，聲稱有 sale 啦，聲稱啦係18K 金圈，咁就唔信啦，YY 話唔信，係啦，即係呢個圈就應該唔係18K 嘅。佢話實情應該係咧中間嘅大笨象咧嘅剪影嗰個嘅貼片啊，應該為18K 金，係啦。咁請宣大顯示係啦，即係呢隻大笨象可能係18K 咁啊，係啦。咁個圈就應該唔係啊咁樣。咁啊 Swiss 啦，都係咪都係瑞士製啦嚇，咁有條袋用帶咯嚇，條袋用帶就軟身嘅軟熟嘅，係啦咁 OK， 咁上手望一望係啦。33mm 換位就相當之細隻㗎啦，係啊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再落去就
都係石英錶，係啦。咁呢個牌子係意大利牌子啦，我唔係好識讀咁樣嚇。LC 啊，LCL 係咯，唔識啦。咁就600蚊一對嘅，買男就送女嚇。咁啊，兩個都係4時機芯嚟嘅，係啦嚇。咁啊，價格唔知有其女裝咩格啊？係咯，唔明白佢講咩喎？係啊，有其女裝嚇。咁啊，石英啦，水晶圈潛水鎖把啦，男裝就37mm 嘅標徑，女裝就27mm 嘅標徑，17.5cm 滿圍嚇。男裝原裝鋼帶有損啊嚇，咁就跟埋嘅嚇，跟埋嘅係。咁女裝水晶圈有故障啦，咁樣嚇，咁攞上嚟睇一睇。咁睇一隻男裝先啦，咁就水晶圈潛水啦嚇，白色嘅底啊嚇，意大利品牌係啦，唔係好扭到喎，係咯，好實個圈，扭比較都 OK 嘅，係啦比較 OK 嘅，係嚇，咁就配一條白色嘅直膠帶啦，咁樣嚇，同埋個底係啦。咁呢個好似運動牌子嚟嘅嘛嚇，咁啊上手望望係啦，就咁嘅樣。好，咁我睇埋咁啊男裝鋼帶有損啦，係啦，咁啊配咗就呢條 Fusi 嘅帶啦嚇。OK，跟住咧就睇埋條鋼帶啦嚇。咁啊係啦，咁嘅樣。即係唔介意有損，你可以換返咯，咁樣嚇，係啦，即係唔係支針啊？要彎咗支針嚇，唔知見唔見到？係啊，呢個位。咁其他有咩損我就唔知啦嚇，斷咗咯，可能呢度唔知，應該綁住嘅嘛，呢啲係咯，斷咗啦，係啊，咁樣嚇。女裝咁就水晶圈有故障啊，唔知係咪轉到嘅？係啦，咁但係呢個啲位係即係唔知喎，有啲係啦，呢度啦，呢度有啲位唔係有啲直定乜嘢，我唔知，即係個故障係喺邊咧咁樣嚇。唔可以轉得太犀利嘅，等陣先啊。我即係轉得太犀利，佢會成個甩咗出嚟。咁我裝返落去啦，係啊。個故障位可能就係佢有可能唔係好實咯，係啊嚇。咁頭先轉得太犀利，佢成個甩咗出嚟嚇，咁樣咯嚇。但係轉到嘅，但係有機會會甩咯，咁啊。好，望一望。
OK，咁呢個就跟條鋼帶啦，17.5cm 嘅鋼帶啊。咁啊，戴上網係啦。咁啊，女裝係咁嘅。OK，好。之後就呢隻啦，我牌嚇嘅，即係我牌嘅上鏈錶啦嚇，連貝子寬銀膜面29mm代用帶嚇，係啦。咁佢塊面都特別嘅直間，即係立體嘅咁樣咯，唔同角度睇係啦。背紙就呢張啦，張紙姜膠貼未甩啦，咁樣張貼紙係啦，咁樣係啦，成色都 OK 嘅，係有啲係啦，即係有少少舊舊地咯，隻錶嘅感覺係啦嚇。咁就上鏈咯，清脆上鏈聲咯嚇。咁啊，代用帶呢條一般普通嘅代用帶咯。好，上手望一望，係啦，咁就29mm嘅錶徑非常之細隻，但係戴上去都幾好睇，同埋咁塊面都幾特別嚇。好，最後3隻咁就介紹翻3隻比較即係比較多人認識啲嘅品牌啦嚇。咁呢隻 Seiko 呢隻精工，其實我都有啲興趣我睇下我會唔會買嚇。如果我買，我就剪走咗呢段片啦。如果大家見到咧，咁就我冇買到，係啦。咁800蚊，因為我都有即係都幾鍾意精工咁樣。自動錶750，快調日曆37mm嘅錶徑，代用帶扣，係啦。咁呢隻係相當之靚仔啊，係啊，好精工嘅精工錶嚇，同埋即係成色唔錯咯，塊面又靚嚇，係啊，我自己鍾意咯嚇。咁呢個就快調日曆啦，係啦，即係褪一格就可以校啦嚇，校到日曆啦咁樣。咁佢日曆窗呢個放大咗啦，咁容易睇啦嚇，即係成隻錶嗰個閱讀性都好高咁樣，係。我買個底咯嚇，咁樣。咁呢隻自動嘅應該可以開一開俾大家睇嗰個機芯嚇，代用帶咯，代用帶扣啦嚇，係啦。咁上手望望，好好睇嘅呢隻37mm，係啊，超好睇，真係有啲興趣，係啦嚇。好，咁開埋個機芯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咁7005嘅機芯，OK，好。好，之後就天梭啦，咁 PRX Style 嘅 PRX 都係個款，而家都好似有出緊嚇，係啦，咁就1200蚊嚇，經典款咯咁樣，自動3103紅玉嘅機芯，獨家避震嚇，35mm嘅錶徑啦嚇，19cm 嘅腕圍啦，靚嘅藍面。全原裝嘅，係啦，咁我上嚟望一望啦，係幾靚嘅，係啦，
藍面啦嚇。咁呢個佢嘅經典款式啦，天梭嘅 logo 啦，係啦，咁就睇埋個底啦OK，個扣條帶啦係啦，咁上埋手俾大家睇下。咁樣咯，呢個35mm咁就非常之合適嘅標鏡咯，非常之好睇嘅，係啦，咁開埋個機身俾大家望望啊！係啦，係啦，有對唔到字，有機身OK 好。咁last 一隻東方，咁就係啦。咁呢隻就連埋吊牌嘅同埋連盒連盒證啊。但係我哋今日就冇盒證，咁就睇翻以前啲片嗰啲盒啦，咁樣係啦即係都係嗰啲盒嚟嘅啫。咁總之你買就跟俾你啦，一定。自動鎖把44mm全原裝嘅全新嘅，咁全新我唔開機芯啦，係啦，咁就大隻啦，潛水標款啦，係啦，咁簡單啦，東方嘅1500蚊，係啦，1500蚊黑色啦，係咯。咁白色針白色釘logo 啦咁新嘅啦，咁一定係連埋個吊牌OK 好，咁一條直膠帶啦，都係全原裝，咁上手摸摸係啦，大隻嘅潛水錶咯。OK 好，咁呢集係咁多。咁記得訂閱俾 like 分享幫我哋衝到去1000個訂閱啦，咁樣係啦。買錶記得揾下 WhatsApp 超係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